嗱，我哋再揭露Simon洪新傑嘅不是喎。喺上帝眼中，我覺得呢啲都係罪行嚟嘅，肯定係罪行嚟嘅。嗱，佢講粗口，講到肆無忌憚，眉飛色舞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如果識佢嘅人，但係你話佢把口有幾臭有幾爛咧？你要佢有幾臭有幾爛就有幾臭幾爛。你話佢把口有幾賤佢有幾賤。咁有啲教會咧，佢開咗啲叫做培訓班，乜培訓班，譬如讀經培訓班啊，或者禱告培訓班啊，或者話靈修培訓班啊等等，即係好似外邊街上面嗰啲人咁樣定緊咩舞蹈培訓班啊，乜畫畫培訓班啊，咁好正常啊培訓班，但係佢幾心邪啊！佢話呢啲培訓班個名講得唔好喎，培訓嘅意思等於陪人瞓覺喎，你話佢幾心邪，個口幾臭，你聽聽佢點講？培訓班，屌你老母幾難聽啊！培訓啊，陪人瞓覺啊，陪人瞓覺嘅訓練班啊，屌你老母係訓練班啊嘛，培訓啊幾撚難聽啊？係咪陪人瞓覺啊？係陪教你點樣去陪人瞓覺嘅班嚟嘅培訓，佢嘅學生被鬼附啊！佢唔撚去喎，生嚟。嗱，其實係人都知啦。如果你係香港人，我諗中國人都會知啦。培訓班咪即係培育同埋訓練某種嘅學術、某種嘅技能嘅一種嘅課堂啫嘛。培育同埋訓練，咁簡稱培訓班咯。有乜咁大問題咧？點解唔啱呢個名？點解唔可以用咧？你出去冇人聽到話培訓班嘅時候，就好似你咁心邪諗去陪人瞓覺嘅洪新傑、阿伯、阿西文、阿西門賊、行邪術嘅西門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心邪啊？你培訓班都可以俾你上綱上線嘅喎，你可唔可以好笑啲啊？你咪冇話題啊！我哋講道，你開教會好好地開啦。雖然冇耶穌嘅承認，冇人嘅承認，咁我都唔敢100%啦。你話你有，我都姑且信啦。我哋都咩啦嚇？拭目以待啦，樂觀其成啦。哇！咁你好好地咁做啊嘛？你幾廿歲阿伯，你為基督教即係做出一個極壞嘅榜樣，粗口爛舌，心邪，又屈人又呃錢，又話人哋阿爸阿媽做雞，而講嗰個係你嘅恩人嚟嘅，你侮辱嗰個係你恩人嚟嘅。喂，你真係為咗基督教做咗一個最惡劣、最壞嘅示範啊！Simon，你係咪人嚟㗎你？如果大家清楚嘅話，耳聰目明嘅話，稍有知識智慧嘅人，你都知道Simon洪新傑佢到今日嚟講都未悔改未重生，佢裏邊都係充滿住血氣肉體同埋撒旦嗰種惡臭。你仲去揾佢趕鬼啊？不過冇啊，冇人揾佢趕鬼，我都知係得3個4個，一係4個有4個，即係都有啲人俾佢呃到㗎。咁佢都唔 care 㗎，網上面得幾廿人聽。有4個人奉獻俾佢，佢都開心啊！每人奉獻1萬都4皮啦，係咪先？或者3皮幾啦？跟住佢有幾個仔女，俾錢佢使，佢都唔受錢嘅。佢住間屋仲大過你嘅。喂，你咪好好地開教會咯，好好地講解神嘅道咯。好似我哋咁樣講解保羅嘅教導咧，係出於基督嘅，因為保羅咧係使徒，係領受從神而嚟嘅啟示嘅。所以佢嘅教導、佢嘅要求、佢嘅命令咧，我哋都可以睇為係上帝對我哋嘅教導、要求同命令。咁佢叫我哋唔好污言穢語，咁咪我哋唔好污言穢語咯。咁你咪按正義分解神嘅道，按住聖經嘅精義去解釋神嘅道咯。你唔係胡說八道，話保羅唔係耶穌喎，哼！咁耶穌叫你唔好論斷人啦，你又論斷人，你係咁鬧教會。係咪啊？你係咪係咁論斷教會？識嘅唔識都論斷。喂，咁耶穌都講喎，呢啲説話耶穌講，點解你又唔聽啊？結論就係保羅講嘅説話，你話唔係耶穌講嘅；耶穌講嘅説話，你亦都唔聽。即係保羅同耶穌講嘅説話，你都唔聽。你仲話自己係個基督徒喎，仲話要侍奉神喎，好心理啦。不過其實冇乜人俾你呃到嘅。我哋拍呢片係因為咗聲援阿 Tiffany 啫，因為你太無恥啊！你呃人哋細路女錢，呃咗10幾萬，唔肯還，仲話人哋老豆仲話人哋兩個阿媽做雞喎，話我兩公婆阿媽做雞，你幾無恥啊！你幾賤啊！你幾賤啊！你個心幾邪啊！培訓班就諗到陪人瞓覺，好心理啦！你要啲面好唔好啊？你什麼都要，就是不要面，你就是不。